歡迎大家收睇戀講馬，一個以戀愛嘅心態嚟評述馬匹嘅節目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嚟到呢個先拔頭籌專登第一場啊，咁就係呢個又係挑戰呢個安迪嘅黑卡資訊啊。咁啊，其實我自己就好少買第一場，因為通常第一場都係低班啊，或者唔係啲戲肉嘅賽事。咁啊都有統計過 Andy 嘅。咁啊，2025年我諗佢第一場佢所講嗰啲叫咩啊？連贏3重彩膽、位置 Q 膽、4重彩雙膽，我諗少過3次中啦嚇，可能冇咁多添啊。咁其實我都唔知嘅，因為都係啲網友同我講，喂，你同阿 Brian 有數其實冇嘅，即係我見咦真係26次唔中喎。咁佢頭一排中翻啦。咁 Andy講極都有，亦都唔中，亦都好多粉絲嚇。咁但係佢都有貢獻嘅，即係起碼佢都有捐錢啊。雖然即係可能佢用佢名義，咁當然好正常啦。咁啊幫下自己公司扣稅啊，或者做下善事都係好嚟嘅。咁但係少過3次中，亦都係事實。咁所以繼續睇下挑戰可唔可以第一場啦。咁就暫時我自己挑戰就1勝1負，咁佢兩次都落底嘅。咁第一場其實佢都講咗好多隻馬，咁啊唔係嘅心，即係佢自己冇話攞嚟做膽嘅，都有1號嘅妙玲瓏啦，2號嘅2號佢有貼嘅係5號嘅一石二鳥啦，跟住6號嘅遙遙日常啦，9號天分高啦，同埋11號嘅鑽色呢個叫咩啊？鑽色翱翔，係鑽色翱翔。咁咧就講得好多隻馬嘅。佢其實港證咧應該係港證謙謙君子啊，港證呢個益奇之寶啊，港證木火同期同埋港證呢個日新月異，都差唔多講晒佢啲馬嚇，即係講咗8隻。佢就其實重點都係比較厚啲啦。咁佢首先講就係連贏3重彩膽，連贏3重彩膽即係起碼要跑第2啦，先有連贏啦嚇。第3就冇，第3就可能3重彩膽。佢就屬於呢個叫7號嘅有心意班德禮騎，咁就羅富全馬房。咁初步睇就聽日羅富全首馬都惡嘅，咁同埋班德禮就冇騎，佢騎開啲馬就專程騎呢隻馬，咁其實都有啲機會，咁但係就初跑此程，咁睇下聽日嘅情況點啦。咁第二個佢貼嘅呢叫位置 Q 膽，位置 Q 膽即係最少都要第3名啦，先有位置 Q 啦，係嘛？咁佢屬意就係呢個2號嘅開心馬啦，就文家良馬房黃志雲騎。咁文家良啱啱就做咗呢個練馬師王啦。1000都有嘅，前一次都跑第2嘅。咁就蔡明少冇騎呢隻就騎咗謙謙君子，會唔會係轉軚呢？兩檔2檔都好跑嘅嚇，咁睇下到時黃志雲跑成點啦。佢最後貼嘅呢叫4重彩雙膽，即係4名以內啦嚇。咁佢就冇講同邊隻雙膽。4重彩雙膽就係12號嘅前鋒。咁前鋒其實就成日都近嘅，咁梗係就爭少少。前一次試過喺沙田跑第3，泥地爭少少，再跑翻沙田泥爭少少。咁睇下會唔會潘明輝徐以石啱啱都爆咗隻14號嘅風神啦，係咪？咁睇下會唔會有個好嘅表現啦。咁我就簡單啲，咁就揀一隻，度嚟度去，咁我就揀咗呢個9號嘅天分高啊，巴道啊。巴道1檔啦，黃金1檔。方家柏馬房，其實1000嚟講佢都跑得近嘅。尤其是啱啱上次沙田，大家知沙田個水平係比花谷高好多啦，咁佢都跑第5。咁睇下會唔會今次換翻巴道好少少嚇，咁同埋方家柏聽日啲馬都 OK 嘅。咁睇下會唔會今次呢個天分高能夠先過呢個7號嘅有心意、2號嘅開心馬同埋12號嘅前鋒啊？